唉，琴日打個風亂亂鬥，發埋啲咁嘅夢，咩嚟㗎？密碼係1344，仲可以攞返我講唔見嘅2000蚊，咩嚟㗎？唉，我明啦，我終於知啦，答案就喺呢度。呢段聖經咧就話咧，見到錢啊，應該係寶藏啊，就要先埋咗佢先，埋咗先，等我埋先，梗係啦，都唔知呢2000蚊邊個，唉，埋咗先，埋咗唔夠，我要去賺大錢，我要換代價，我要換晒成笪地，話唔係裏邊點止2000啊，2000萬都喺入邊啊！學生睇完呢段片，我知你一定問嘅，究竟係咪真係有2000蚊埋喺校園裏邊嘅泥土？錢就埋咗喺地底啦。而家我就係教大家點樣攞嘅時候啦。咁啊，根據即係1344馬太福音13章44節咁講啊，佢話天國就像藏喺地裏邊嘅寶貝，有人發現咗就梗係埋咗佢啦。然後就歡歡喜喜咧賣晒佢所有家財咧去買嗰塊地啦。咁呢個44節嘅聖經咧只有一句嘅啫。咁佢裏邊咧其實教咗幾樣嘢咧，話俾我哋知點可以攞到天上嘅財寶喎。咁第一咧就話俾我哋知咧，就係首先你要埋咗佢。咁當時點解咁做？唔即刻拎走啊？可能係因為產權嘅問題啦，可能係因為你地上執到寶，咁嗰啲嘢可能係歸喺嗰個地方係可能係歸嗰個地嘅原本嘅主人。所以你要用正當嘅方法，付咗代價去慢慢將你嘅一生變賣一啲嘢，然後獲得嗰塊地，咁就會合法屬於你啦。咁即係點啊？我哋相信咧，即係其實大家咧，我哋每一個人嘅最重要嘅就係時間啦。所以你嘅 attention 咧就係你最寶貴嘅財寶啦。咁裏邊咧，你可以選擇用啲最輕鬆嘅方法咧，去過。但係咧，我都鼓勵大家咧，就係要每日與主同行。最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將一段你嘅時間，可能係朝頭早，可能係夜晚，或者任何一段嘅時間，裝一個聖經 app， 然後咧就每日藉住閱讀上帝嘅話咧，就好似將你嘅寶藏又埋好，又日日 show 出嚟，成為你嘅真實可以變現可以用嘅嘢喎。好啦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我教大家咧點樣裝我哋嘅聖經 app 喎。大家睇到呢一個聖經 app 咧，其實咧係聖經科咧中1至中4咧已經喺你嘅 iPad 裝咗噶啦。咁啊呢個聖經 app 咧佢都有幾個優點喎，賣下廣告啦。第一，佢有每日嘅經文，譬如好似今日咧呢個咧，佢可以俾你每日發送呢啲經文啦。咁所以呢啲咧就佢每一日都可以 send 俾你。不過咧，我哋今日鼓勵大家咧就係裝落你嘅手機，最好就每日朝頭早起身嘅時候，唔係用打機，唔係用嚟睇 message， 係睇下上帝有咩俾個 message 你去做開始啦。咁第二，佢裏邊除咗有一段嘅聖經，仲有啲 plan 嘅喎。我自己都幾中意啲 plan 嘅。咁我哋叫7日 plan 或者21 plan，即係點啊？即係邀請埋你嘅同學，邀請埋你嘅老師一齊咧，我哋進行一個7-day challenge。今次就唔係跑步啦，今次都唔係散步啊，今次係咩？藉住上帝嘅話，閱讀、聆聽、禱告，呢個我哋叫靈修咧。然後咧，我哋喺主題裏邊去認識，即係上帝俾我哋嘅心意。所以今日完咗，記得裝 app 啊，就係呢個啦，噔噔噔噔，望住佢啦。其他我哋都一樣會將其他嘅推介擺喺連結裏邊，鼓勵大家揀一個啱你。